早晨啦，今日已經係嚟到我嘅悉尼之旅第5日啦。咁而家都仲係落緊雨嘅，真係個天文台非常之準確啊，同埋都好大風。所以而家我就帶咗部電腦去咗我 Airbnb 附近嘅一間去緊啊，去一間coffee shop 咧，嗰度坐翻一陣啦，可能坐幾個鐘啦，咁樣再睇下天色如何啊。咁咧同埋都想去漫步悉尼啊。呢一間嘅 coffee shop 望落去好似好幽靜，一個人都冇，因為可能我太早啦。Good morning。我而家咧就坐咗喺個窗度位啦，好正啦，藍色窗都幾細下嘅啲樓。喺嗰度睇下嗰啲 menu 先。好啦，就要個 avocado toast 啦，可能我哋嘅下午花度啊，我想食下。唔知呢個 UB latte 係咩嚟㗎？係 House UB milk。我問下佢先。So this is our ube milk. We make it here. We make the ube jam itself. The house name. And also this ube milk is house over. Yeah, it's purple. So ube is purple yam. It's a cousin of taro, and it's very earthy and it's very sweet. It's very sweet. So if you like sweet things, you'll like ube. That's the best. 原來呢一個咖啡咧係好似芋頭咁樣調咗嘅奶咯，記得而家試下先。佢話如果中意甜嘅嘢嘅人都好中意呢個口味。佢咖啡杯好得意嘅，我試下先。佢又唔係紙糊咁嘅味道喎，幾得意。佢唔係好甜嘅啫，比我想象中淡口。其實我飲唔到咖啡味，可能等間再要叫多杯咖啡。一朝頭早飲甜嘢應該個血糖爆升都 OK 嘅，我小朋友正常嘅。我着到成個雪嘅面，我真係好凍啊！聽啲空調聲，我擺咗呢嚿嘢喺度3分鐘就已經開始凍咗啦。啱啱咧喺 coffee shop 嗰度 hea 咗2個零鐘啦，而家就10點鐘啲，咁就行緊過去 Australian Museum 嗰度睇下嘅。呢一度嚟個 museum 咧就差唔多有2.7公里，不過我諗行半個零鐘，其實有得搭車嘅，不過我想行下，因為天公終於都做尾啦，睇到而家冇落雨咯，亦都係有少少風嘅啫，所以我好珍惜呢個時間。去到嗰個 museum 咧，就係話全澳洲最有歷史嘅博物館啦，咁就可以了解下澳洲嘅原居民嘅文化，咁就順便消耗下啲卡路里，等陣間咧為我嘅 lunch 咧做準備嘅。原來我行過呢一個公園咧，好鬼多雀啊！唔知海鷗定係鷺嚟？好似啲絲蟲咁喺個草地上面行下咁樣。我行咗唔夠15分鐘咧，就已經要除晒啲帽啊、頸巾啊嗰啲嘢，即係證明咧行路咧就係最好燃燒卡路里，當我哋嘅身體用啲能量去產生熱能嘅一個運動嚟嘅。所以好彩我揀咗行過嚟啫。佢哋好好喎，呢個博物館係開放嘅。啱啱喺樓下一層裏邊咧，就去咗洗手間啦，就擺低晒啲袋啊啲嘢，但係因為室內咧好鬼死亂啊，所以我都要除咗件 coat 擺喺身邊。咁我而家就開始瀏覽呢個 museum 啦。我啱啱就行完呢個澳洲博物館啦，裏邊有好多動物嘅標本睇啦，亦都可以睇到佢哋澳洲原住民嘅嗰啲文化啦。之前係佢哋點樣啲服飾啦，點樣去住啦，我覺得係好 informative 嘅。因為而家都已經點幾啦，個天咧係混合住有少少雨啦，加有啲太陽啦，咁我覺得已經係好好噶啦，比琴日。而家就行緊去一間叫 Bowhouse 嘅 cafe 啦。係個澳洲嘅連鎖咖啡嚟嘅，應該都唔差嘅。好餓啊！因為嚟緊咧仲有2個嘅博物館我想去埋嘅。咁今日就係博物館之日啦。行咗10分鐘左右，終於到啦。睇到佢哋嘅簡介啦，話呢一間都係連鎖嘅 cafe 嚟嘅，不過係小眾嘅連鎖 cafe，得幾間嘅，食嚟就唔似係 Starbucks 咁樣全球連鎖嘅。咁佢哋呢一個就 local 係好 popular 啦。咁而家眼見咧都係得local 嘅朋友喺呢度工作或者係玩電話，非常之安靜，所以見到我把聲咧係超低嘅，費事嘈親大家。
啱啱我就嗌咗個 Turkish，啱啱我用咗 Martinez 卡嚟打卡，睇下幾多卡嚟先。咁就係大概300幾卡。啱啱食飽飽，而家就行緊去 Art Gallery， 繼續坐我嘅步數。而家係下晝2點半，話咁快行咗10分鐘就過到嚟呢一度嘅藝術館啦。呢度嘅藝術館都係唔需要費用，免費入場參觀嘅。呢幅畫令我好大嘅感觸，就係其實一幅畫咧唔需要係有幾像真，但係又要好童真，都可以表達到我想表達嘅嘢。我諗翻起以前細個，其實我都好喜歡畫畫或者整 art 嘅嘢。不過而家已經唔見晒啲作品啦。啱啱行咗2個幾鐘，其實我都仲未行晒，我淨係行咗 ground floor， 真係超多嘢睇。佢亦都會有一啲嘅街 tour 啦，咁嗰啲就有啲收錢嘅，我自己就咁樣行，但係都好多嘢睇。裏邊最深刻嘅就係一班嘅小朋友畫嘅畫啦，真係好有童真啦，同埋好 raw 嘅。跟住然之後就係睇咗套小電影啦，佢係咁啱又係講關於二元對立嘅佛教嘅電影啦，佢係用 animation 嚟整啊，我覺得都好深層次嘅問題咯。地獄同埋天堂係點樣定義嘅咧？究竟係咪因為有地獄，然之後你先至會有嗰個痛苦咧？咁其實個痛苦係咪都係因為我哋嘅身體而感受到個痛苦？只不過喺個腦度感受啫。咁因為係有二元對立咧，所以先至有痛苦同天堂啦。同埋每個人嘅天堂都唔同嘅喎。有啲人可能係好多食物啊，或者係有好多嘅處女啊。咁但係如果我係女人嘅話，去到處女嘅天堂又唔係天堂咧。咁其實咁你就可以想像成有好多靚仔就係天堂啊咁樣。我覺得好有意思嘅。咁裏邊亦都有好多唔同嘅 workshop 啦，例如係一啲整陶瓷嘅 workshop 啦。咁當然嗰啲係要付款嘅，但係哇真係太多嘢睇啦。咁我而家行下咧，消耗咗卡路里咧，而家有咕咕聲啦，所以就想行翻去 QVB 嗰度去食，睇下有咩食啦。到咗呢個 QVB 啦，其實我上次2023年嘅時候都嚟過呢一度嘅，有一個 short visit 都係幾得意嘅。睇下有啲咩小食先，兩旁都係啲賣衫嘅地方，其實有啲似金鐘，有 cafe， 不過而家已經將近5點，所以就唔飲啦。嚟到2樓睇下呢個澳洲大鐘啦。據說咧，呢座大樓裏邊係裝咗一封英女王咧，俾呢一個澳洲市民嘅信，但係要喺2085年先至打得開。唔知道會收喺邊呢？上到嚟3樓咧，就可以睇到呢一個大鐘嘅細節位啦。我終於揾到啦！原來就係喺呢一度啊，喺呢個圓拱形嘅大頂咧嘅其中一個角落頭嘅紅色牆裏邊，真係揾到呢一封女王寫俾人民嘅信件，但係純粹係一個通知嚟嘅啫，即係話2085年嘅時候先可以打開嘅。咁就2085年嘅時候，如果我仲喺度世上嘅話，就可以睇得到啦。今次咧慢慢瀏覽 QVB 之後，而家就去緊呢個 Paddy Market 啦，因為星期3至星期日先有嘅啫，咁啊趁呢個機會去朝下聖先。啱啱沿住 George Street 咧行咗大概15分鐘左右啦，跟住就嚟咗 Chinatown 啦。等我咧喺呢度試下港式嘅街頭小食，同呢一個真實我哋香港嘅有幾唔同先。嚟到 Chinatown 啦，左手邊就係酒樓啦。等我睇下有冇啲咩小食先。鍋貼蝦餃呢啲唔係港式小食嚟嘅喎，等我
入去炭筆爐先。我想揾個魚蛋食下都冇。咦，真係有喎，肉燒賣喎，等我試下先。呢間鋪頭係真係好似香港嘅冰室咁樣咯。咁樣就剩為咗19蚊澳幣啦。等我試下先。我選擇咗出嚟食啊，冇喺個餐廳裏面食。就咁望落去咧，啲顏色咧就有啲淡色嘅。等我試下先。香味就係有咖喱味嘅，但係好重嘅蒜頭味咯，唔知點解。個皮係話好唔掂，可能食開香港嗰啲魚蛋，雖然我都好少食，但係相比起呢個係 soft 好多嘅。冇彈口嘅感覺，啲醬亦都係唔出色，係好似蒜頭醬咁咯。哇，咁就20蚊澳幣啊！佢呢個贈送埋個蝦餃皮俾我，咁啊試下啦。又好鬆散喎，個皮係完全唔係黃色。等我試下香港有幾出色先。我食都係有豬肉味咯。咁不過應該都係試咗一間啫，我唔知道其他會唔會考味咧。啱啱就食完6粒嘅魚蛋啦，加2粒燒賣，嗰個燒賣真係好油揼揼，好帶有豬油味嘅。咁我就淨係食咗2粒啫。魚蛋咧6粒，只不過係81至83個卡路里嘅，因為佢係好低卡路里嘅。但係佢主要係嗰啲醬汁咯。咁啱啱嗰個醬汁就好淡口啦，亦都冇咩奶味啦。咁所以我估應該都係101個卡路里嘅。咁今日行到都有萬步，所以 OK 嘅，準許自己食少少零食啦。咁咧可能係因為下雨天啦，同埋都入夜啦，呢一度真係好清靜咯。同埋嗰啲店鋪有啲嘈啊，因為佢不停咁好似播啲大聲嘅音樂咧，所以我就冇行入去啦。而家我就準備翻去Airbnb 啦，我唔想再行啦，有啲攰啊。啱啱已經翻到 Airbnb 啦，而家係夜晚黑嘅7點鐘啦。咁啱啱因為食完6粒嘅魚蛋同埋2粒嘅燒賣咧，已經覺得有啲飽啦。咁所以可能飲少少奶，同埋我買咗個 salad 啦，咁就撈埋少少嗰啲 Greek yogurt，咁就可以瞓覺啦。準備我諗住咧，聽日去南山行山啊！咁我哋聽日再見啦。